手機剪影 App 音效，而家就讓我哋睇睇我哋點樣能夠製作音效。首先，我哋點選咗我哋嘅音軌嘅旁白，然後我哋點選下方裏面選取一個叫做音效。當我哋點選咗音效之後，你會見到喺我哋嘅音效嘅界面裏面係有好多種唔同嘅音效嘅聲音同埋特效俾我哋揀。今日我哋嘗試舉兩個例子。第一個例子，我哋將我哋嘅音軌轉為夢離嘅聲音，我哋點選夢離。我從小就很喜歡揸電單車，因為我覺得電單車的機件看似很複雜，並且當我騎上電單車時，我感覺到英姿凛凛，有如騎在一隻萬馬奔騰的野馬一樣。好啦，我哋測試完咗夢離之後，我哋可以點選左上角呢個嘢變為重設翻正常嘅聲音。而家又讓我哋試下點選另外一個特效，叫做 hip hop。我哋將我哋捲動下面嘅 menu 走去揀 hip hop。咁我哋首先將個音軌個時間軸移翻喺我哋嘅影片嘅開始，然後我哋點選 hip hop。我從小就很喜歡揸電單車，因為我覺得電單車的機件看似很複雜，並且當我騎上電單車時，我感覺到英姿凛凛，有如騎在一隻萬馬奔騰的野馬一樣。當你測試完咗之後，如果你想愛某一個嘅效果，當你測試冇問題之後，你只要點選剔好離開就可以啦。